人後期一見紅或者少少肚痛咧，我哋就會拎住走佬袋嗱走去醫院。但係信我，90%嘅媽咪咧去到醫院咧都會俾姑娘彈鐘叫你翻屋企。其實好多新手媽咪咧一見紅咧就以為生得嗱咧就會準備去醫院嘅，結果去到醫院咧，護士幫我哋做內檢嘅時候就話你聽，你先開到1度或者開到2度，一係你就翻屋企，一係咧你就喺個產房度坐10幾個鐘。如果咧你又唔想白跑一趟，又唔想受苦咧，咁只要記住511呢個黃金密碼，中晒呢3個數字先係去醫院嘅最佳時機。記住咯，第一個5咧，即係話每5分鐘就會痛一次，好規律咁。咁第二個1咧，即係話呢個痛咧係每次痛都會持續1分鐘。咁第3個1咧，即係話呢種規律已經持續咗1個鐘。如果511呢3個黃金數字出現咗咧，就代表你咧已經 ready 進入我哋嘅產程啦。咁所以媽咪咧呢個時候去醫院就差唔多啦。但係一種情況咧就係如果你穿咗羊水路，呢個時候就唔好理3721，要即刻去醫院。留言順產 check 下你嘅順產幾率有幾多啦。